咁我哋而家咧就離開咗托咧嗰邊啦，咁就諗住去嗰個千蝶夫嗰邊睇嗰啲景點啦，好似有成3、4個景點睇嘅。咁啊睇完之後就再去酒店嗰邊 check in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到咗呢個千蝶夫啦。咁佢啲岩石咧就係經過好多年嘅堆積啦，跟住就有啲係一層層咁樣嘅，好似啲榻榻米咁樣。呢一啲咧摸落去咧係有啲沙感覺㗎，啲紋好靚，但係要小心行咯，因為有沙咧佢會跣。好多人喺呢度刻字咯，刻到花晒。而家行咗落去千蝶夫層層疊嗰個位，就係後邊呢度啦。好靚啊！呢度又有海風吹埋嚟，好舒服啊，涼涼地。哇！睇下對住後邊呢個海。如果嚟到大阪悶悶地咧，又冇乜地方好去咧，咁啊可以真係嚟下呢個白濱呢度，啲景點幾靚。而家去咗第1個景點咋，仲有2個，唔知追唔追得切嗰個影月島嗰個日落啊！嗰個如果撞啱咧，睇到個日落好靚，好似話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到咗呢個3段壁嘅展望台啦。其實佢好近嘅咋，同嗰個千蝶夫，我哋揸車好似2分鐘、3分鐘左右就到啦。呢度就有張圖咧，就講解嗰個3段壁個洞窟。咁佢講洞嗰度咧，下邊咧唔知係咪可以落去參觀嘅咧？咁嗰啲洞窟唔知係咪喺下邊呢度咧？咁其實下邊呢啲咧就係懸崖嚟㗎啦，呢個欄杆下邊，所以揸相機影咧要揸穩，跌咗落去揾唔返。咁我哋今次咧就係住喺呢個白濱嘅 Marriott 酒店啦。咁我哋住10樓咧 book 咗間房咧，就係可以喺浸浴嗰位置啦，就望到沙灘嘅。咁呢個就係酒店房嗰個走廊啦。好啦，又嚟同大家做個 room tour 啦。咁今次住呢間呢，就係 Marriott 嘅酒店啦。咁一入門口呢，就有一個大衣櫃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掛衫嘅，咁同埋有個夾萬，啲拖鞋都係擺咗喺度噶啦。哦，原來側邊呢度仲有個燙衫板。跟住呢度就有塊超大塊嘅直身鏡。夠晒照啊！呢個，跟住呢個就係洗手間同沖涼位啦。咁呢個就沖涼房、浴缸同埋淋浴。跟住呢個洗手盆啦，呢個就係日式免治馬桶啦。個空間夠晒大啊！仲有2張床啦，呢個，跟住就有張大梳化添啊，呢個。咁我哋今次 book 呢間房咧，就係海景套房嚟嘅。就呢度咧就有個
溫泉池啦，就係可以望住個海嚟浸浴噶啦，今晚。咁就係望呢個海景噶啦。跟住咧，下邊嗰個咧就係呢個白濱個沙灘啊。咁我哋諗住一陣間就落去趁未天黑就行下。聽聞咧夏天呢個沙灘咧係好多人嘅。咁啊，而家未到夏天，同埋今日係星期一啦，就好少人。呢個池都幾大。咁咧就仲有個大電視啦。另外呢度咧就係有個雪櫃啦。咁樣同埋啲 coffee 啊，同埋茶嗰啲就係喺呢個位。咁呢度有兩個櫃桶。呢個櫃桶係擺咗本聖經嘅，呢個就擺咗兩件浴衣嘅。咁喺大堂咧都係可以有其他浴衣攞嘅。咁咧呢間房咧就差唔多係有400尺鬆啲嘅。咁咧同埋我哋係 book 咗幾錢咧？跟住就係 book 咗呢個1500蚊，咁就包埋早餐嘅。我都唔記得咗包早餐啦。頭先 check in 嘅時候咧，佢先話俾我哋聽，原來連埋早餐。就係 check in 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有埋呢2張早餐券嘅，聽日食早餐用喺2樓嗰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落去沙灘嗰度行下先啦。呢個 warm tour 就完啦。哇！個沙灘原來好近我哋酒店啊，真係。我哋酒店係呢一個位，跟住一條斜路落嚟，呢度就係啦。我哋就係要去呢一個島。好啦，咁而家就行前咗好多啦，就睇得好清楚呢個影月島啦。咁咧就網上嗰邊咧就有好多圖片咧，就係影到咧。如果好彩嘅話咧，就係日落嘅時候咧，個太陽就會喺正呢個窿窿度出現㗎啦。咁啊，而家距離呢度日落時間咧，就仲有大約5個字度。大家嚟呢度咧，都係想睇下呢個窿窿咧，究竟會唔會出現個鹹蛋黃嘅？因為要好彩先可以見到個鹹蛋黃喺呢個窿窿度出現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喺嗰個白濱沙灘嗰度啦。咁啊，行過去對面啦，一條街咧就好似啲食街咁嘅，沿住行咧，全部都幾多食肆嘅。其實初頭仲擔心好似冇咩嘢食咁。咁行到中間呢個位咧，其實都有個嗰啲竹湯，不過呢一個咧應該維修。咁啊，而家就冇嗰啲溫泉水嘅。我哋就揾咗間咧係日式嘅法國菜咁樣啦。就喺裏邊。行到呢度入邊啦，有間食燒肉嘅，跟住再行前少少咧，就係呢一間啦。類似咯，日式嘅法國菜咁樣咯，都唔知好唔好食㗎。因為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唔知有咩食，咁就我老公喺 Google 嗰度揾咗，咁佢又想試下呢間，咁就試下啦。咁咧而家就嚟咗個頭盤啦。咁啊，都係日式嗰啲法國菜嚟嘅，啲嘢都係有啲精緻嘅。呢個係蝦嗰類啲。好，試下味先。哦，裏邊仲有粒，我估可能啲橄欖，唔係喎，提子嚟嘅。呢個係咪鵝肝嗰類嘅？都 OK 嘅，試下啲新嘢，佢唔係難食喎。咁呢個咧係我嗌嗰個餐嘅類似沙律菜盤，呢個就係我老公嗌佢嗰個餐嘅沙律菜盤。呢啲咧原來係啲泡泡嚟嘅，海水味嘅泡泡。魚子醬，
咁我呢個咧，佢叫青豆湯，呢個佢譯出嚟叫紅薯湯，唔知係咪番薯嗰類。試下先，真係好大陣青豆味。最底有個橙色嗰個咩嚟？蒸蛋，熱嘅呢個，我初頭以為要凍。跟住咧，佢原來仲有幾件包喎。頭先食咗件咧，好好味。咁我老公嗰個餐嚟咗啦，佢呢個主食咧係魚嚟嘅，仲有一粒帶子。我呢一個咧就係海鮮，有青口，有啲蝦、蜆，都有嚿魚嘅。試下呢個湯先，佢係啲魚湯底嘅。我老公呢個魚咧，佢都話好食喎。咁我個主食都嚟咗啦，好啦，最後一個甜品 ice cream， 呢個係8000yen嗰個嘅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酒店個 lobby 啦。咁呢度咧，佢有間房咧，就係可以攞啲浴衣啊嗰啲嘅，同埋呢啲嘢。咁另外呢度咧就有啲旅遊 catalog 啊嗰啲可以攞嘅。佢呢個咧夏天咧係有游泳池嘅，同埋佢有 gym room 嗰啲嘅。咁朝頭早咧，我哋就係攞咗嗰張早餐券啦，就落嚟酒店3樓呢度咧，就食呢個自助早餐。咁佢啲早餐咧款式唔係好多，不過都夠晒㗎啦。有啲奄列啊，有呢啲咯。因為我一般早餐都唔係食太多嘢嗰啲嘢。哦，而家先望到咧，原來啲房嘅位置好咧。跟住就可以望到呢一個影月島啦。呢個